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咧有一個裝修完工嘅單位同大家分享下嘅，嚟到青衣嘅宏福花園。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3房單位，2個廁所嘅。但係我哋就唔係全個單位反轉嘅。主要咧係做全屋嘅地磚，牆身天花就做牆紙嘅，同埋一啲簡單嘅家私。我哋今日就同大家拍片分享下嘅。係啦，嚟到呢個入門口嘅玄關位，見到咧呢個大門咧我哋換咗嘅，係啦呢個大門。入到嚟第一個就係廁所門啦，亦都有換到嘅。但係見到呢2個玄關嘅地磚咧就係原裝嘅，係啦呢個我哋就保留咗。同埋呢個廚房門啦，廚房門咧亦都係舊嘅，不過我哋咧就執油油咗就翻新咗，因為隻色咧都係襯翻其他新做嘅門嘅一色嘅，係啦。但係廚房同埋呢一個客廁啦，入邊我哋就冇做任何嘢嘅，所以我哋就唔入去睇啦。係啦，嚟到呢個係個飯廳嘅位置啦。見到我哋咧呢邊就做牆紙呢個位咧就留空咗㗎，會擺一個飯台喺度嘅，係啦，擺一個現成嘅飯台喺度。隔離呢度咧就有做咗一個隱藏門啦。呢度係入去咧就係通入去入邊3個房嘅走廊嚟嘅。做咗一個條子嘅隱藏門，亦都有做燈啦。呢度有一個開關掣啦，係啦，亦都係有做到光暗燈㗎啦。即係撳住嘅話咧，個燈就會減弱啦。不過而家日頭咧就可能唔係太明顯，係啦。過去隔離呢個位置就係做咗個電視櫃嘅，亦都係啦，有做燈啦，係啦。上面吊櫃，隔離一個玻璃飾櫃啦，就會做一個掛牆電視嘅呢個掛牆位啦。下邊咧就有一個活動嘅山口，係啦，就用嚟收納一啲電掣位嘅，係啦。下邊就已經預留咗一啲電掣啊、電視嘅天線位啊咁下邊就做翻個地櫃咯，係啦。個電視位就喺度，個梳化位就會擺喺電視對正嘅牆身啦。大概呢度大概有10尺嘅電視嘅距離空間左右啦。係啦，入咗個隱藏門啦，嚟到走廊位置，全部咧3間房嘅房門咧我哋都換晒嘅，亦都貼翻同客廳嘅牆紙係一樣啦。個效果就係咁樣咯。我哋入到嚟呢3間房，我哋逐間睇啦。先睇咗個主人房先啦。好啦，嚟到主人房嘅位置。主人房我哋做嘅嘢咧，就係做牆紙啦，換咗房門啦、地磚啦咁。因為呢次個裝修咧，就有啲舊嘅家私個客人有保留嘅。譬如有一個原有嘅舊衣櫃啦。但係另一邊咧就有一個新嘅衣櫃，我哋幫個客人做咗嘅。就大概係做咗個3尺左右嘅高身衣櫃，就做到頂嘅。有掩門啦，上面亦都有一個高身嘅儲物櫃啦，係啦。呢個主人房咧亦都有個套廁嘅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廁所嘅房門啦。呢個廁所門入邊個廁所咧，我哋淨係幫佢做咗個企缸位置嘅啫。我哋去睇下咯。係啦，呢度就係主人房嘅套廁。呢個廁所咧，其實所有嘢都保留舊嘅，但係我哋就淨係做咗個新嘅企缸位。就將舊嘅企缸咧就拆咗，就做翻防水層，重新做試水啦，跟住就再重新砌翻瓦仔嘅，同埋就做咗一個新嘅L 型嘅玻璃玉屏，係啦，就細細地啦呢個企缸，但係都叫夠用啦。好啦，入咗走廊之後咧，第一間房啦，呢間房咧係細房嚟嘅，就係一樣啦，就做牆紙啦、地磚啦，換咗房門，我哋就做咗一個3尺闊到頂嘅衣櫃嘅。一樣個做法啦，一個高身衣櫃掛衫啦，上邊咧就係做一啲趟門嘅儲物空間嘅，係啦。呢間房做嘅嘢係咁多嘅啫，係啦。我哋入到走廊第2間房啦，呢一間房咧就同隔離頭先間細房咧差唔多啦個面積，亦都做嘅嘢咧都係相類似嘅，做地磚啦、做牆紙啦、天花牆紙啦咁樣，亦都係做咗一個3尺闊嘅衣櫃，亦都係到頂嘅，亦都係啦高身櫃嘅上邊亦都有一個左右趟嘅儲物空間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呢間房都係咁簡單嘅啫，係啦，今日呢一條裝修完工嘅分享片咧就差唔多噶啦，呢個單位咧亦都係成功攞到8萬蚊嘅裝修津貼嘅，呢個津貼就主要係用嚟做咗個地磚啦、牆身同埋天花嘅牆紙啦，頭先大家見到嘅家私部分咧就唔同呢個8萬蚊咧就唔包嘅，不過其他位置咧都足夠攞到8萬蚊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對呢個有需要人士維修自住物業津貼計劃係有興趣嘅，可以 WhatsApp 或者我哋打電話俾我哋啦。我哋嘅電話係56080086嘅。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